今日同大家食咩好？嘻嘻，話說今日係我嘅生日正日啊！我老公同班 friend 話帶我嚟叉餐勁喎。咦，睇嚟係一定覺得我近排瘦咗啦。喺呢度啦，等我去撳個 lift 先。睇一樓喎。哇，我嚟到呢度啦，好靚喎，準備要叉餐勁噶啦。放題大家知，除咗喺個 Apps 度點，等我出去睇下有啲咩食先。有炸餃子、雞頭、小龍蝦，仲有啲菜雞。隔離仲有啲糖水，好多嘢食啊！仲有啲甜品，煙三文魚，我側邊仲有好多甜品添啊！哇，嚟想重頭戲啦！哇，呢盤三文魚真係超級正啊！我嚟呢度係準備食海膽啦，個龍蝦又超級甜，呢個真係要介紹大家。我老公話佢足足食咗5隻龍蝦，仲有鮑魚、taco、海膽啊，唔同嘅壽司卷、壽司，呢個碟仲可以食埋㗎，真係好得意啊！哇，重點嚟啦，就係呢個鮑魚飯，個個都食到好飽，諗住鮑魚飯點會食啊，嘥 quota。但係我哋8個人，個個最尾都要嗌一份啊，真係超級好食，係連個飯啊都勁好食啊！鮑魚又大隻喎，呢個真係值得推介，真係食得好飽好滿足啊！多謝晒我呢班 friend 啊，好開心啊！食完仲送咗張9折券俾我哋，不過就要11日內使用。如果9月15號前睇到呢條片，記得問我拎優惠券啊！